都幾靚啊！啲玉紋嗱呢一件我講緊。咁但係因為個女係一次過掟晒落去，其實我哋都分唔到邊件打邊件嘅啦。應該係雙黃白蓮蓉啩，隔離咗個紙盒裝環保啲咯。咁除咗香港牌子，最多就係本地咁佢哋都要食飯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因為佢哋啲信仰關係嘅，有時係要食翻啲清真㗎，呢啲都係會有提供嘅，佢哋識分㗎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係晏晝嘅5點，啱啱過咗啦。咁啊話説早幾日咧，我同老婆咪兩個人去深圳食嗰個烤肉，好滿意咁啊！翻到屋企咧，俾個女睇見，因為我哋剪片嘅時候佢會睇啊嘛。咁佢就扭計啦，佢話點解唔帶埋佢去食？咁我哋話廣州冇喎，冇辦法，我一定要去深圳先啊！鬼叫你唔跟埋我哋去深圳咩？咁佢就扭計扭咗一晚啊，足足都咁啊！趁住咧今日咁好彩啦！佢考試一早考完試，咁啊佢自己咧又揾到一間好似呢啲咁樣嘅烤肉店啊！我哋一於就去試下佢，又睇下佢揀嘅同佢阿媽揀嘅有冇咩唔同啦。梗係嗰度入啦，嚟呢個中環廣場呢度食呢個台面烤肉啊，韓式烤肉嘅。我哋都係團購嘅，又喺美團團購。然之後價格係同上次一樣啊，都唔知爭幾蚊，170幾咁嗰啲咯，一樣嘅價錢。咧就我哋好耐都冇嚟過嘅中環廣場咧，啲鋪頭唔同晒喎。日式短蛋糕，哇，好靚咁喎，好多人點外賣喎。呢啲蛋糕仔啊，好似呢一個咁啊，36蚊奧利奧短蛋糕。呢邊仲有果汁，賣文具嘅，好多賣衫嘅鋪頭咁啊，好多人喺度打躉㗎啦，即係有啲係飲嘢㗎啦，有啲咧就路過嘅咯，有冷氣嘛，鋪頭都幾靚啊。可惜呢度有少少遺憾嘅就係，雖然佢係位於環市路，即係都算其中一個核心地段啊，但係離地鐵站唔算太近。之外嗱，樓上仲有黑手製麵，上次食過㗎啦。嗰個我喺南沙食過嘅咧，呢個咁啊呢個商場就肯定係旺過早幾日我哋去南沙嗰度嘅。嗰日係我自己一個人去，仲有而家係星期一下午嚟嘅。咁都算多人，有啲阿嫲阿爺帶個孫放學嗰啲啦，好多賣衫嘅鋪頭，算多啊賣衫嘅鋪頭呢度。呢個我食過啦，上次都可以啦，不過就真係貴啲咯，都幾貴嘅。抹茶添啊，綠抹茶，你係咪最中意飲抹茶㗎？喂，個女最中意飲呢個嘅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咧，咁個第一頭客都好正常嚇。睇下有啲咩食先。首先價格係179蚊，同上次食到個係一模一樣嘅價格啊嚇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度就連鎖式，有5間分店，就有呢啲中華廣場都有，領展又有，即係黃沙啦。呢間咧近我哋屋企。咁有啲咩食咧？雪花牛板腱、牛肋條、牛五花。呢個唔係選，係3個都會有㗎。跟住咧有橫膈膜、豬排、松板肉、芝士魚腸、雞髀肉，咁其實都幾多㗎，就係冇鰻魚，同嗰日差唔多，就係少鰻魚嚇。咁啊主食咧係有嗰拌飯啦，牛肉末炒飯啦，魚餅湯啦、海帶湯啦。嗱呢個咧就同嗰日我哋嘅深圳有少少唔同，嗰日係4個。選我哋揀3個，一日食唔到咁多，揀咗4個嚇。咁再嚟咧，小食就任揀嘅，小食有啲泡菜啦、蘿蔔啦、薯仔泥啦、紅薯、炸紅薯、拌豆皮同埋青瓜。咁我覺得蘿蔔塊、泡菜同埋青瓜可以咯，其他嗰2種會飽咗啲咯。咁另外咧，醬料同埋生菜就任加嘅。
就係呢啲小菜係任加嘅。嗱，呢啲只要你要咧就可以加噶啦。有嘅薯仔泥咧，嗱呢個泡菜啦，同埋拌豆皮咯。到而家咧，我同老婆都覺得喺深圳嗰度會好啲嘅嚇，因為嗱暫時發現有兩個唔同。我覺得深圳咧，先唔講個鰻魚先。第一就係佢哋呢度嘅茶咧，就真係茶嚟嘅，熱嘅。等陣咧食起身唔知點辦啦嚇，此其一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冇鰻魚，同埋咧佢係電爐嚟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咁都係嗰種燒到個爐污糟咗，個電污糟咗就可以換，但係下邊係電爐，就唔係炭爐，即唔係呢間未食過，第一次。上一次我哋幾時食過啊？我同你食過，佢冇嚟。哦，佢又冇嚟咩？真係走寶嘅。嗱，講下個女今日去咗邊度啊？佢去計算機考試，即係考電腦啊。咁啊，考電腦咧就要去啲大學裏邊考㗎。咁啊，係去華師係嘛？咁即係個學校好舊咯喎。個電腦冇得考。即係個電腦好舊。咁但係因為你考嗰啲其實唔使好勁嘅電腦㗎嘛。咁啊，學校有冇行過啊？靚唔靚啊？好鬼大。好大。哦，有冇觀眾？不過冇中大大。即係唔夠中大，梗係啊！中山大學舊址啊，全部講緊嘅係唔係新址啊嚇。咁啊，佢哋去話華師，我好似未入過，中大就入過啦，經常入嘅以前。入得最多大學係咧，應該係中大。華師未入過，華師同華工咧就係附近係咪好多嗰啲同學仔出入喺度讀書？佢係軍訓。軍訓。好多嗰啲着嗰個軍訓。哦，即係好多人着軍訓服。哦，好叻㗎華師，係啊。華師唔叻啊，華工啊。啊華工哦，華師都叻，唔同科嘅嚇。排隊排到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得咁少，佢哋未食過，不過可以加。哇，呢個醬料係咁嘅，呢個烤肉醬咧，呢啲辣粉咧，中間呢個唔知咩喎，有客喎。有啲辣。喺我哋而家正前方都有客人啱啱入嚟嘅。唔係你早啲嚟啊嘛。咪試一間啊你。早啲嚟好。嘿，食飯呢啲嘢唔計嘅嚇。因為上次喺香港嗰啲咧。上次喺香港。馬上哇！同大家講個故仔，當時真係冇錄影到太急。我哋去壽司郎，因為有同事講過，佢話：香港壽司郎點都要試下啦，不過你要早啲去咯。咁啊，我不以為意啦嚇。其實當時我冇特登早嘅，仲特登晏添。去到壽司郎，因為佢有位咁就食啦。食完之後，見到餐廳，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諗住喂咁少人嘅壽司，到走嗰陣。超級多人，哇！好難啊嗰個。你上菜呢度要俾個 like 喎。係先食呢啲。呢啲小菜咧，阿哥哥咧係將所有即係捧咗過嚟，咁我任你攞，係。嗱，佢哋攞咗2盤嗰種醃青瓜啦，我中意泡菜，不過辣咗啲。同埋呢個好啊，因為咧你食呢啲烤肉咧油膩噶嘛。燒我試下呢個青瓜最好食。即係同平時我哋拍青瓜一樣嘅。青瓜。跟住呢啲就蘿蔔酸。浸定啲水先。單就係呢啲啊，咁啊第一輪嘅啫，我估應該係啊，因為佢仲有嘅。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啊應該係啲肉類嚟齊啦，已經有咁多嘢嘅喎，係嘛？又有腸仔啦，又有牛肉啦。都幾多嘅其實，就係少咗個鰻魚咯。對比嗰日，換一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嚇，咁個女又開始烤啦，咁嘅咯。感覺上呢啲肉咧就未食就唔知啊，同深圳嗰個差唔多，但係就係啲主食同埋個鰻魚係嘛？一個主食啊，得一個炒飯。係咯，只有得一個嘅。只有一個。咧就先唔好講佢係炭先，因為呢個係商場，係不能夠用炭嘅。OK。咁但係喺深圳嗰度咧就係用炭嘅 ，OK，係有唔同噶啦，炭同唔炭，咁但係就呢啲就冇咁熱咯，只能講係。至於佢哋咧就每碟夾一件落去咁嚟烤嘅，每碟夾一件。乜嚟？雞肉。
不過烤肉就算啦，冇所謂。其實應該係同一款，好啦，同一款擺咗落去，因為熟嘅程度唔同啊嘛。收俾你。啊，佢鋪滿之後咧，就交翻個夾俾阿媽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食下啲食唔到咁大食下啲小菜，少少咯。食韓國嘢就係食配菜嘅。學嘢啊，配菜多。哇！鬥就係配菜。個電爐嘅好處咧就比較容易控制火候，咁同埋呢度咧都係會有靚仔代烤嘅，咁但係我哋就唔使啦。鰻魚就唔識烤啫，呢啲肉都仲識烤，都切得幾薄。哇！好刺激咁樣，你就唔介意嘅其實。但係咧，如果可以你哋着多件衫就好啦。我諗各位觀眾應該聽得明我嘅意思，因為啲烤肉嗰啲汁會整到成件衫都係咩？呢度可以做得好少少咯，但我不過我哋就冇所謂嘅。商場入邊好難有炭。商場唔得嘅，我老婆就識啦。佢咧就燒好嗰啲肉就夾喺嗰個碟嗰度，咁啊大家夾嚟食咯，千祈唔好夾咗件衫嘅咁就得啦。電爐好。電爐有電爐好，係好控制。但炭爐香啲，要馬上。但炭爐咧熱啲，大炭爐好食啲。好熱嘅。但炭爐啲火就即係全面啲，係有啲炭香味，都幾靚啊啲肉紋。嗱呢一件我講緊，咁但係因為個女係一次過掟晒落去，其實我哋都分唔到邊件打邊件嘅啦。有得咁近我哋屋企有間咁嘅店，其實都 OK 啊。試下呢個，呢個係應該係叫肥牛啊嘛？等我睇下，我都唔知咩肉啊。但係咧嗱，呢度又有個小意見，如果佢想做得再好啲咧，攞張細細紙仔。上次我去過香港就有做啦。其實咁樣對整個體驗係會好好嘅。尤其咧客人咧可能食得半個，佢覺得哇嗰嚿肉好，佢再想加下喎，寫住喺度乜嘢肉，咁就 perfect 啦，係嘛？少少意見啦，唔關啲肉事啊。呢一方面咧，香港啊做得好嘅。啱先食過呢嚿，我係得呢嚿認得出嘅，好食。嗰啲肥牛啊，燒咗。咁至於個女剪緊呢個咧，應該係呢一個，呢個係豬肉嚟嘅，都有肉香味啲肉，都幾好，都幾好。但係就係少咗種炭烤味啊，炭嗰種香味咯。咁但係冇辦法㗎，因為呢個唔係商場規定，係法律規定，市區唔可以用炭。我繼續食啦，老婆繼續烤，食夠呢個。咁我而家夾緊嗰個應該係呢一個啊，應該係。啊，呢個落晒落去啦。唔係好多。呢個唔係好多，佢唔係好厚啊。同你去深圳就要去一次嗰間啦。佢開咗咁多年，佢冇咁快執嘅。但係咧，下次未必有咁優惠，因為而家人哋係衝嗰個係啊，國慶節假期啊。佢衝嗰個豆。不過就出品都一樣嘅，價錢唔同啫。咁咧應該係呢一個口咬緊，佢一條條嘅，應該我估係辣條啦，唔知有冇錯。咁咧佢韌啲，比先頭食到嗰個肥牛啊，即係而家考緊呢個咧，呢個肥牛啊，要韌少少嘅，厚肉啲嘅，都好食。咁我再嚟試下呢個。呢個咧應該係雞肉嚟嘅，白色噶嘛，係嘛？係藤椒雞腿肉呢個。哦，係喎，真係辣嘅喎，藤椒雞腿肉，好嫩嘅，嫩嘅。好嫩添。咩啊？現時我食咗呢個肥牛啦，同埋呢個啦，同埋呢個，我覺得呢個最難食嘅，根本唔啱嘅。
肥牛好食咯，個肥牛好食。仲有呢個豬扒都唔錯，整到件肥牛。但佢哋咧韓式烤肉點解冇蒜頭嘅咧？唔知啊，韓式烤肉應該會有辣椒圈同埋蒜頭噶嘛。你覺得邊個最好食啊？係咪肥牛最好食啊？即係呢一個啊？肥牛同埋牛肉嗰個呢個都好食啊！牛肋條啊，識食啊！牛肋條、肥牛最好食。做天下阿爸都要做嘅嘢就係食佢哋食剩嗰啲。呢個係炒飯嚟嘅，好唔好食啊炒飯？咪就係炒飯。都幾好啊！炒飯又落蛋啊！青瓜好食，好食最好食。啲小菜最好食青瓜。我喺學校整啲泡青瓜就係呢個味。嗱，俾埋嘅。接落嚟到豬頸肉，攞兩個。哇！成台都係啦，嗰啲小菜擺滿晒。個茶咧雖然係熱嘅，但係佢係嗰啲大麥茶嚟嘅，但係就熱嘅咯，係咪？嗱，講下個醬汁啊，呢個咧就鹹啲，呢個咧冇睇佢個，反而幾清爽。呢個咧梗係辣粉啦，少少好嘅。呢個都有少少辣，少少。又到老婆最中意嘅豬頸肉，呢個烤窿都好食。咧就中意呢度夾一啲咁去燒啊。老婆咧就夾一種去燒完再第二種嘅，係咪唔同啊？啊，窿窿燒燒。係有少少窿窿地。高水平啊！我烤。係烤得好好。就係上次鰻魚唔係好識烤。佢烤呢啲好叻嘅，個鰻魚就唔得啦。嗰啲係啊，鰻魚肉已經係好緊實㗎啦。但係都好容易散嘅，烤到又黏住喎。嗱，先落嚟試下。其實我不是太喜歡豬頸肉，但係呢個睇上去好似幾好。呢個未必係。同埋你睇下。應該係，同埋早幾日食嗰個咧，喺深圳嗰個咧，又係講深圳嗰個，嗰個豬頸肉好。我唔中意好爽嗰啲咁樣嘢，烤過就得。叫個靚仔攞個菜咯，攞個菜啊，係咪辣啊？都可以。係啊。都可以。攞啲菜咯，攞啲菜嚟。老婆係可以將嗰啲肉咧烤到咧啱啱脆，嗱好似啲咁啊啱啱表面有少少脆喎，但係咧又唔好乾，係嗰啲好快就。唔係啊！嗰日鬼仲話。即係一路烤一路好熱啊嘛。係啊，出晒落。喺個爐邊，嗰日啲冷氣已經好勁㗎啦，已經其實。電爐嗱，我哋睇見佢上邊嗰啲冷氣咧16度咯，有個會對住吹。少咗陣炭香。係，電爐就易控制火候，但係就冇炭香嘅。啱。嗱，個阿媽食緊嘅時候咧，隨便一劈落去咧，好似炒肉。又到個女嚟啦。嗱，落冷塊係。哇！仲有呢個，佢中意食邊個落邊個。呢個有醃過下嘅，有啲豉油嘅。空開嘅。先烤一面。佢又繼續啦，烤得幾好啊嚇！嗱呢啲就係佢嘅成果啦。等我試下先啦。食呢個。你食翻幾個交俾你。呢個點解一條咁細細嘅啊？小朋友食食下又好似夠食喎嚇。包啲菜食下先。上次真係多嘅。嗰個真係好多。嗰個份量係好離譜。多到我哋晚上翻嚟再繼續食嚟。係啊。到晚上咧，當日咧我係食得多過老婆，老婆係烤嘅，佢係中意烤嘅。唔係啊，我係宵夜嗰時又再。佢翻到去酒店宵夜又再食。宵夜啊嘛，瞓覺之前有呢隻就易控制。呢個係豬扒，呢個易控制啊，呢個唔使係師傅仔嚟幫手。
都係有炭嗰種燶感覺好啲啊！好，接落嚟繼續烤，呢、個我好似未食過喎。呢個應該好食。係呢、個好食，我好期待啫。等老婆烤靚佢，應該就係呢一個啦嚇，呢一個係呢一個。哇！烤肉咧有得玩嘅最主要。係有個過程睇住佢熟，係啊即係唔係啊？你落完單一碟擺低咁樣，然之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食完，好味啊，走先。中意，以前唔中意食嘅，嗯即係以前咧就好少去食話烤肉。嗯。啊！而家啲飲食咧競爭大嘅，啲鋪頭以前好貴嘅。係好貴嘅嗰時，嗯唔係而家都貴嘅有一間。係有一間貴，等陣帶大家經過睇下啦。嗰間可能貴到嘔血。係啊！哇！勁唔勁？而家已經算係平咗啦，真係。平咗。內卷得犀利啊！嗯。我係估唔到啊，竟然喺深圳仲內卷過廣州，離譜。同埋即係我哋成日認為深圳啲嘢肯定比廣州貴啊，大多數都好正常嘅啫。但係諗唔到佢仲可以做到咁嘅價錢。係嗰個價錢唔單止啊，喂，仲要工資唔高喎。係啊，佢燒烤哥哥，我哋喺入邊睇到嘅工資仲低過廣州。嗯，仲要生得咁靚仔喎。係啊，幾鬼好服務啊！我哋仲喺度諗係咪阿太子爺，個老細個仔咁啊？所以你話唔知啊，佢哋咧係想留喺深圳打拼，接觸多啲新嘅嘢，咁啊當啊自己付出。但係嗰間烤肉店咁嘅又低，你睇下，深圳喎。我哋坐一個地鐵站就去到嗰度，我食過嗰間啦，真係就係喺你面前烚一烚，攞啲水拖拖佢，佢俾你睇嗱，呢個係西班牙定咩坑毛豬肉咁啊，拖拖咁去食啦，跟住啲菜，唔飽嘅，嗰度啊飽到不得之了。係嗰度離譜啊！嗰度啊。咁我相信今餐都飽，因為人中意食少啲，唔好咁多，一烤完即刻食，哇！加啲菜咪先好啲。要加啲菜，梗係啦。我會點啲醬汁先，醬汁都會令到佢降溫。加啲菜。其實咧，我食第一次食呢啲韓國烤肉咧，都係喺呢度附近喎。當時咧建設六馬路係有一間㗎。而家仲喺度。唔係，唔同咗㗎啦。喺怡安大廈上邊，哇，好貴啊！咁佢食自助餐嘅。我啱先咧仲見到。唔係嗰間啊，喺怡安廣場啊。怡安廣場嗰間冇咗㗎啦，喺嗰個之前必勝客嗰個位置啊，冇咗㗎啦。換翻到個老婆烤啦，咁啊，喂，其實比想像中多啊！而家烤埋嗰啲剩低嗰啲，佢就係睇落去唔係好多，其實都幾多。雞要烤熟啲先得，先頭嗰件好似爭啲。啊！呢啲就有得玩。牛肉火鍋都有。點解呢啲咁平咧？我哋分析過，即係先唔好講人哋係咪連鎖做先，包括深圳嗰個都係。其實個廚房咧，深圳嗰個會多啲啊。其實佢唔需要處理好多嘢，就唔使請一個幾萬蚊揾個大廚翻嚟去坐鎮啊。咁啊，大廚到時即係費用都唔貴噶嘛。而且大廚話要退休啦，咁樣到時做唔翻嗰種味道出嚟，個餐廳真係唔使要。但係呢啲咧，就算佢唔係連鎖式嘅都好啦嚇，連鎖式嘅仲好啲，統一個標準去撈嗰啲味道。唔係連鎖式嘅咁都冇所謂嘅，所以咧佢能夠做到呢咁嘅價錢咧，都不無道理。而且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，即係一個正常嘅菜餐廳咧，其實個廚房咧係要用到好大先得㗎。有人話咧1比1嘅要，咁呢啲咧相對咧應該就會細啲啦，係嘛？咁嗰度又慳翻一筆咯喎。咁佢最大嘅成本即係除咗食物以外啊嚇，咁啊租金啦同埋咧個電啊嗰啲咁樣咯。你就算好多火鍋嗰啲，佢就係慳咗大廚啊嘛。係啊，慳咗大廚，咁啊所以啲火鍋死開爛開啫。容易開啦，大廚好難揾啊！一個叻嘅大廚，我算你都係連鎖式㗎啦，係嘛？咁你都要培養啊！人哋你煮個菜出嚟都唔得咁，笑死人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呢啲就冇咁多
時間要浸淫落去咯。至於個大廚就係老婆咯。哦，剪開佢啦。哦，喂，二廚又係我飽晒。食嗰個又係佢啊嚇！而家話飽晒嗰個又係佢，嗰個雞肉燒燶啲，已經飽了。呢鋪係最後一輪嘅肉啦。你食晒其實真係好飽嘅。嗯，應該可以清得晒，唔使打包嘅。三人餐㗎啦。係呢個份量 OK 嘅，呢個份量 OK 嘅。點解冇咁多主食？嗱，我估嘅好簡單，就係廚房即係真係煮熱食嗰個冇咁多師傅，咪出少啲嗰啲咯，係咪先？俾多盤肉你好過啦。我啊繼續食啦，繼續食埋個豬扒啦。個女已經停晒手。電烤咧就可以慢慢搞，慢慢搞。嗰日炭烤急，炭烤就係好急嘅。哇！烤完一盤有一盤。係啊，嗰日我哋烤完係一座山咁個兜肉，死烤爛烤嘅要。呢度可以慢慢嚟，慢慢嚟。終於將所有烤晒啦。都好飽。呢兩個我好似未食過，先買咗。唔係澱粉啊。呢個係粟米腸應該係。係啊。180蚊，179啊嘛。嗯。好。挺仔好食，應該係一個墨魚腸嚟嘅，個腸仔。嗱，好啦，食到嚟最後咧，又向各位觀眾推介下旅遊資訊啦。咁咧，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因為今年咧有亞運會啊，又有呢個廣交會喎。咁咧酒店價格係會比較貴嘅。咁喺呢度附近咧都有幾間酒店可以選擇嘅。咁當然價錢就梗係會貴少少啊，但係咧就勝在走腳。最多酒店呢條路。係啊，即係靚酒店喎。係啊，叫得酒店嗰啲酒店，叫得出名嗰啲酒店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叫環市路，好正啊！第一呢個中心皇冠假日酒店，其實咧就係63層啦，682蚊。今日係閒日價嚇，閒到不能再閒嘅。咁佢有套房添嘅喎，仲要。咁佢係好靚嘅，同埋呢個洲際酒店旗下嘅嚇，咁絕對唔需要擔心話服務不周啦。呢個係冇任何問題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亞洲國際大酒店就喺正63層對面嘅啫。咁佢哋呢度嘅好處咧就係喺樓下有一個咧，據說係全廣州最好食嘅叉燒包。咁當然啦，你係可以食埋個叉燒包再上去嘅。個價錢咧就相對平少少，450蚊。其實我覺得折衷價呢個都係唔錯嘅。咁啊，再嚟一堆民宿就不講啦。咁咧平嘅都有，行到去小北地鐵站。不過呢度咧附近咧就好多非裔人士出沒㗎，300蚊。咁啊，再好少少咧，其實呢個都係唔錯，不過好舊㗎啦。白雲賓館469，咁啊呢個酒店嘅好處咧就係樓下就有環島中港通咯。咁喺香港咧就即係你睇住佢架車嚟到，你先落樓都仲未遲嘅。咁啊執好行李就得㗎啦，係真係得㗎。咁仲有你呢個係新開嘅亞朵咩？我建設5馬樓。500幾蚊我未必會揀亞朵，不過亞就新咯嚇。咁最正嘅係花園酒店咧，唔使講嘅，地標廣州嘅地標，舊啲，但係就花園酒店啊。如果喺老牌嘅酒店裏邊，佢係同白天鵝齊名嘅，價錢係700蚊。咁後邊就係一啲民宿啊，各種啦，不講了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啊，可能而家都係啊，最多5星級酒店就喺呢條路，環市中、環市東呢度好多啊，花園酒店啊，
白天鵝啊，唔係白天鵝唔喺呢度嘅，皇冠假日啊，假日啊，好幾間嘅啊。咁喺呢度咧就唔使驚揀唔到酒店，一定有嘅。同埋咧，有觀眾如果喜歡去天河嘅話咧，你係好中意天河咧，其實我嘅推薦係揀翻住喺呢度，因為呢度去天河係十分方便，你甚至乎可以坐巴士去。你唔中意坐巴士打車去，亦都唔會塞車嘅。再極端啲，甚至行路去都唔係唔得，因為我成日咁行嘅。即係當然啦，最好嘅梗係打車啦，係嘛？最好係坐地鐵。最好唔係喎，去天河坐地鐵又冇方便嘅喎，你係養雞轉線嘅喎，最好就打車，係啊。咁啊，行路就唔好啦，食到飽晒，我哋今卒之都咁啊。然之後而家咧就又揾到嗰啲資本家嘅痛腳啊嚇，又係嗰啲咩買一送一飲奶茶活動，啲資本家咁想我哋飲下啦。其實唔係嘅，先頭咧食得太熱氣啊，熱啊咁啊，所以咧又要飲下啲奶茶啊呢間啊，哦唔係喺後邊，咁啊再嚟啊，仲有啊，哇個火鍋店好火爆，因為廣州人都係捨得食。好老實講啊，而家經濟轉型期真係不怎麼樣嘅啫，係食咧不遺餘力，幾時都要食。先頭我哋喺嗰個餐廳嗰度咧，到走啦，見到起碼有5張台，係啊。今日咧資本家就叫我哋嚟呢度飲啦，咁啊應該有得攞添嘅，就係嗰幾杯嘅。於喺奶茶店對面仲有呢個，又係韓式烤肉喎。炸雞5選1，主菜4選1，拌飯嗰啲係8選2，168。我冇豉油嗰個帶嘅。不過就係一次。唔知點解咁平啊？3杯20蚊。小點。佢嗰度咧就點咗一杯2蚊，第一杯係嘛？咁啊，跟住圍到咧3杯係20蚊，咁啊圍到7蚊一杯。苦瓜㗎，我柚子冰呢個輕盈柚子冰。如果香港嘅觀眾啊，有喺金融市場上面即係炒股票，簡單啲嚟講嘅，就知道其實近期咧近呢半年啊，嗰啲咩美團啊、同埋阿里巴巴。咁外賣大戰啊，京東都有㗎。咁咧，好似係最尾贏咗嘅咧，淘寶都有係嘛？淘寶最尾贏咗嘅咧，喺股價上面嘅表現咧係淘寶，即係阿里巴巴啦嚇。股價上面啦，講清楚先。因為佢以前係冇做淘寶係冇做外賣㗎嘛，而家做埋咯。美團好似比下來了，因為原先佢係做外賣㗎嘛。係好短嘅而家。有嗰啲咩啲飯啊。係啊，咁啲資本家一鬥一搏命咁啊，我哋咪着數咯，係咪先？咁你資本家賺咁多都要講。係嗱，譬如好似早幾日咁，我哋喺嗰度深圳食嗰餐就係抖音啊，即係 TikTok 係啦，咁啊。大家有睇新聞知喺美國嗰邊又話賣緊啦，咁啊中國還中國咧，佢又有商城嘅，咁啊又係做埋呢啲賣餐嗰啲券咁樣咯，補貼翻落去㗎。佢可能要做銷售量啊，咁然之後咪搞呢啲咯，股價咁樣咯。係啊，因為你銷售量一大咗，嗰啲股價嗶嗶聲升，咁其實就係喺個股票上面贏翻啫嘛，係咪？不過咧唔係幾好飲嘅喎，已經7分甜。佢下邊好多嗰啲一粒粒嗰啲波啊，咁我唔係好中意。今日行商場啊，慢慢行下，啲小朋友喺度玩緊。哇！有一個外賣哥哥喺我哋面前跑過啊，我機都開唔切啊！黃色衫嗰個睇唔睇到？就係送外賣咯。咁嗰啲餐廳咧出咗餐，咁佢係想快啲嘅話咧，咁啊先賺得多錢噶嘛。咁個哥哥咪跑住上去攞埋另外嗰一檔。有一個客戶喺上邊攞埋嗰個餐，咁啊即刻跑落去送貨咯。咧黃色衫就係美團嘅，亦都係我購物唔好講購物啦，即係訂酒店最多個 app 咯。都幾多人等睇戲嘅，比我想象仲多嚇。唔知睇咩戲咧佢哋。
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行嘅商場叫時光里，咁啊下邊咧塞緊車啊，呢度啲商業旺區嚟嘅，咁同埋佢分咗兩邊嘅，嗰邊應該係北翼係嘛，定南翼啊？北應該係北。嗰邊係南。南哦，仲有大家樂添。我哋就去樓下呢個盒馬先生行下係嘛？想當年呢款車未出呢個型號嘅時候，佢仲要抄路虎出咗部陸風，俾人告到甩褲，而家梗係唔俾買啦。但係咧一轉頭就部車咁靚就出到蔚來 ES8，嘅車內性冇花架啊嘛，係咪？接落嚟又入咗盒馬先生，喂都多人喎嗱！以前呢度咧就係吉之島嚟嘅，咁啊我哋咧好似個女咧好似前邊嗰個 BB 女咁大嘅時候啊，前邊嗰個啊俾個爹哋推咗嗰個咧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帶佢嚟嘅。咁啊而家就少咗，因為變咗盒馬就唔係太喜歡。吉之島就好多時間都嚟，一到星期六就嚟㗎啦。晚晚都嚟。係啊，有時候唔止星期六都嚟嘅，有特價喎。尤其星期五嗰陣咧，就睇嗰啲綜藝節目啊，星期五晚咁喺度買完咁翻去睇咯，好開心嘅。至於變咗盒馬之後咧，就幾乎冇乜點嚟過3-7次咁咯。不過都幾多人，好多人嚟買餸翻嘅煮飯，應該係啊。廣州人喺食方面係真係捨得嘅，即係喺食方面咧係不遺餘力嘅。咁鬼多人啊，第二樣慳啲，食嗰度咧就使晒佢。同埋已經有月餅啦。咁啊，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啊，好多香港嘅牌子喺廣州賣㗎，咁啊榮華啊其中一個啦。而家睇見面前呢個198呢個係應該係雙黃白蓮蓉啩。隔離咗個紙盒裝環保啲咯。咁啊，除咗香港牌子，最多就係本地兩大牌子啦，廣州酒家、金九都有。此之外，仲有好多禮盒裝嘅，因為送禮最緊要啊嘛。哦，即係買隻雞。生嘅雞啊！哦，毛雞、光雞就喺裏邊啦，搞成呢個豉油雞。哦，得咁多人啦。公司附近都有一間嘅，不過平時中午去咧得5個人咁樣行成個商場嗰種感覺咯。依家唔好旺啊！咧呢邊住喺呢邊嗰啲人咧，消費力都其實幾高嘅，唔係嗰種話就住啦，特價先嚟買啦。我哋以前咁嘅。呢啲雞做我呢個鹽木雞嚟嘅，呢個唔係毛雞。35蚊。非會員價39，呢度仲有小青龍，即係細隻嘅龍蝦，呢個龍蝦嚇，佢寫大青龍咯，88蚊一隻，喐嘅，唔係死嘅，唔係雪藏嘅，之後就可以再俾錢加工咯。之前我哋都食過嘅，幾好㗎，而且你可以喺度買啲蝦咯，咁啊稱咯。蟹啦，呢啲咧就絕對唔會話假貨啊，爭短斤缺兩啊咁噶啦，絕對唔會。399蚊一隻長腳蟹。係啊。下邊呢個寫明係俄羅斯喎。波士頓龍蝦就359。哦，波士頓龍蝦359。波龍啊，359。佢叫波士頓龍蝦係因為喺波士頓交易嘅啫喎。嗰啲龍蝦咯，咪唔係喺波士頓出產嘅，應該係呢個咯。生嘅。係啊，識喐㗎。359，嗰日喺黃沙嚟嘅先，唔記得啦。呢個仲勁，1500蚊呢一個，早幾日喺黃沙見到都有啊。黃沙嗰個批殺價㗎。買完之後就可以喺度稱重啦、煮啊，你揀你煮嘅辦法咯。靚女呢度稱，呢邊咁啊稱咗幾重，咁然之後咧就俾錢啦，俾完錢咁啊講點樣煮，咁啊煮幾多錢咁咯，
同時仲有一啲已經煮好咗㗎啦，咁啊擺住喺度啊，你可以揀完之後咧，就坐喺呢邊食咯。清重嘅、辣嘅，啱啱煮好出嚟，咁大隻蝦，99蚊一份啊！一份係有幾大咧？唔知啊，冇理由面試咁多嘅。俾埋隻居你好唔好？係約550蝦，不過咁又貴唔貴咧？見仁見智啊，都幾大隻嘅。呢個就避風塘蝦250克，係呢個價錢7.2個字。咁啊夜幕降臨，之前亦都有好多觀眾問啦，幾時會涼爽啲？其實而家開始涼爽，不過今日涼爽唔同之前，今日係颱風之前嘅涼爽。不過咧，呢集影片播出嘅時候咧，應該啲颱風已經走晒㗎啦。好多人喺度買定啲餸菜啊，可能啊驚打颱風。呢個係保利集團啊，係嘛？時光里乜嘢？電視台梗係未落班嗰啲電視台24小時㗎嘛，24小時，梗係㗎啦。而家個電視台都唔係幾好撈嘅。係啊，電視台仲要幾唔好撈添啊！如果唔係啊，各位觀眾都唔會見到咁多自媒體咧，即係我哋而家唔係電視台出嚟㗎啦。但係有好多自媒體咧，都係喺電視台出嚟嘅，有幾個大博主。講晒出嚟做。啊，就算普通話嗰啲有好多都係㗎。係喎，皇冠界即係63層啊，入住率好高喎。啱先係睇過，大概係600蚊。600幾700咧，你算佢。600蚊一晚。嗯。都唔知有冇自助餐㗎？嚇，唔知有啲咩啦，但係洲際酒店運營咯。哦，洲際酒店。係洲際酒店集團運營。哦，洲際酒店皇冠界啊！我睇佢都幾靚。都幾靚啊，係。如果你係嚟嘅，可以多一個選擇，因為佢住喺63層。冇錯。以前呢棟嘢係幾乎破產啊嘛，散角頭啊。係啊。投資銀行啊嘛，咁咪炒到窿晒，咁咪賣咗佢咯。後來航空公司接手過嘅。幾點啊而家？7.2個字。同大家講下古仔。咁啊事情係咁嘅。琴日咧個女咧，因為今日考試啊，咁佢要返學校咧，即係再rehearsal 多一次嘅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即係演習多一次啦，就即係做多一次，模擬多一次，係啦。咁啊考完之後咧，就要去諗住夜晚去食飯，咁我哋又冇去咧，懶。咁咧我哋咧叫外賣，我哋叫咗咩啊？用嗰個咩 app 啊？叫做撲撲。撲撲啊！係啦，叫咗啲咩咧？叫咗一盒壽司，叫咗一支好難飲嘅啤酒。叫咗一個披薩，仲有啲乜嘢嘢啊？小籠包同埋提子，哇！唔係想像中咁差㗎喎。總共使咗幾多錢啊？40幾蚊。40幾蚊。食到飽晒。係啊，食到飽晒。披薩又幾靚。係啊，仲有個披薩幾好食嘅喎，榴蓮披薩。但係你要翻嚟自己加工嘅。係，自己要熱翻佢，同埋嗰個包要自己蒸。咁啊！而家啲資本家都係咁啊！只要你用過第一次咧，你就會有下一次嘅。買菜嗰啲，我哋經常都嗤之以鼻。有咩理由嘅咁懶？唔去買餸，自己都有嗰日㗎嚇。你都知。佢唔係淨係買菜㗎，佢仲有好多嘢買㗎。佢又有嗰啲咁嘅做咩啊？哇！咩打交啊？滴滴車等客係嘛？嗰個嘟佢咁咯喎。保安啊！而家啲人好鬼嘈，好似好急啊，好燥啊，有交警啊都已經。交警喺度。交警都唔得啦。講翻啲資本家啊，咁佢只要你用咗第一次，就減好多嘅，減免好多嘅。佢專門有個人將嗰啲雜貨全部送晒去你屋企。嗱，先頭講嗰啲咧，幾好食喎又，同埋好快，1個鐘頭之內搞掂。係啊，太多啦而家。嚟，而家7點15分。環市路就係咁多車嘅，好旺場咧。呢個係廣州最舊嘅，係甚至乎係全國最早嘅商業區 CBD 嚇。CBD 啊，喺度咁多銀，呢度亦都有好多銀行啦，係啊。對面有學校啦。喺廣州有個門市部嘅，好似唔止一個，仲有幾個。係啊，阿靚仔仲喺度 OT 緊。
又係收工啦。嗰度有睇下。我哋係呢度唔會寫價錢啊，唔係啊海鮮價噶嘛嗱，廣州直飛吉隆坡、亞比係啊、新山。咦，廣州有直飛新山喎，係嘛？新山我哋未去過。新山未去過啊，可以去考慮下啦。馬尼拉啊，可以去。馬尼拉仲去啊？唔去啊！唔好啦嘛而。家係除咗去啊馬來西亞嘅，馬來西亞嘅啫。泰國都唔去。佢又好似冇飛嗰個叫咩嘢啊？去都係東南可以去馬爾代夫、喺日本、韓國都去過馬㗎。雷、可以日本、韓國啊，乜嘢都有。嗱，卡提蘭克咪長灘島咯。係啊。馬來西亞仲可以馬來西亞我喺哋仲有好多地方未去去。 Tokyo。啊，仲可以去日本添，不過要轉機咯，轉幾日咁嘅喎，點轉啊？唔知喎。曼谷轉咯，吉隆坡轉咯，係啊。如果廣州要去嗰啲，佢要飛吉佢而家隆好似多咗個坡轉嘅，新山，係啊，下次多個新山，可以直接去先飛新山。山嚇，係啊，跟住再飛翻去吉隆坡，跟住係再走。係係，都係我哋最中意嘅其中嘅唔係其中啊，冇其中兩個字嘅航空公司。因為夠平，係，可惜澳門有嘅，佢唔寫啫。同埋佢即係夠平，同埋因為去嗰啲東南亞啲，我哋比較中意嘅係國家。睇下澳門有冇得飛啊！真係有東南亞去澳門行下，但係就吉隆坡就吉隆坡冇問題，係啦，即係係馬來西亞就可以。啊馬來西亞冇問題。難得喺市區見到一部咁樣嘅車，喺美國好多呢啲㗎嗬。其實喺馬來西亞都好多㗎，係啊。上次我哋喺沙巴見好多呢啲車嘅，啲油平啊嘛。啱好喺對面啊，廣東實驗中學越秀學校就是以前大名鼎鼎嘅廣州市第21中學啦。21定22啊？ 21，哦21啊。係啊。 21中啊。 21中通常我哋會稱之為呢邊咧有好多西餐食㗎嚇，對面其中一個食咩菜嘅咧？西班牙菜唔知啊，法國菜我估。面前呢個盞燈咁大，大名鼎鼎係中東菜咯。聽講話係嗰個咩啊？伊拉克嘅風味。啊，伊拉克。係啊，佢係咁寫。伊克拉木。其實係咪伊拉克菜？我就真係唔識嘅。呢度話都最多嗰啲外國菜。係啊，啲人話橄欖上海樹。多喎，你都未人知廣州有幾多。哦，你話如果講到中東啊、非洲啊，一定係多過上海歐美嗰啲可能嗰啲唔知，啊但係如果你話歐美嗰啲中東咩非洲菜，絕對係真係廣州多。冠絕亞洲都唔出奇啊！唔出奇啊，因為好多嗰啲咁嘅中東後非洲啊，非洲又有，中冠東絕又有。亞洲啊，應該係中東係算亞洲嘅，係中東菜點會冠絕得到亞洲咧？非洲菜冠絕亞洲。以為即係反正你嚟到度啊，以為你睇到。好，我哋翻屋企啦嚇，有機會就多啲翻嚟行下啦。對面又有啲西餐廳啊、咖啡店啊、KFC 啊，呢個就係先頭講白雲賓館啊。右邊咧整路整到亂七八糟嘅就係花園酒店啊。聽講話仲有一年啊。咁啊嗰個咧就係先頭講嗰個咩伊拉克菜啊，係咪咧？真係唔知啊嚇。對面咧就係淘金站 B 窗，我哋就要過翻去對面啦。嚟到而家呢個鐘數都仲係咁繁忙嘅環市路。以前啊，呢條路啊，仲未修建好地鐵嘅時候啊，修建緊地鐵嘅時候啊，每一次行過都係塞車㗎。咁啊，後來就好啲，不過而家都塞㗎嚇。對面係呢度咧好多車翻香港。呢個應該唔係。咦？唔係呢個，好多。啊，呢個唔呢啲係。係旅遊巴嚟㗎。呢度就係中旅咯。上次對上一次去香港，我就喺度坐巴士去嘅，都幾快㗎嚇。日本領事館啊喺呢度入邊。仲係咪喺呢度啊？而家搬成日本領事館嗰啲咩泰國啊乜嘢啲全部啊，好多搬走晒啊！有呢度有好多間領事館。係。冇講錯，食到好專業。阿拉伯風味梗係啦，仲有分嘅。我知道黎巴嫩菜，仲有咧嗰個也門嘅。你話真係絕核唔絕核咧？係嘛？係可以食到咁細嘅。我諗東亞裏邊咧，廣州都算係應該係比較多嘅嚇。東亞嚇有嗰啲非洲菜又係啊，又有分㗎。
有咩東非北非啊咁樣樣咯。我咧以我水平咧，只係講得出咁多嘅啫。即係喺廣州唔係淨係非洲菜3個字嘅喎，有分東非北非咁樣樣嘅喎。一路仲勁有一間食，好似係亞菜拜薑。你好，亞菜拜薑，hello，hello，幾開心係咪？幾 nice。係住去邊度咧？就係上邊呢棟樓。呢棟咧，呢棟公寓咧曾經係中國，唔係廣州，係中國最大嘅爛尾樓啊！咁咧，大嘅爛尾樓啊！後來盤活咗之後咧，正街盤活咗全部變晒做公寓。公寓好似係啊，就俾咩人住咧？就俾先頭咧講你好嗰啲先生咧，就喺度住嘅，好多啊！咁樓下嗰啲超市咧，除咗嗰間啡粉之外咧，其他賣嗰啲嘢全部我哋都唔識嘅。嗱，樓下咧有賣香蕉嘅，多中東商人啊、非裔商人啊嚟到做生意啊嗱。咁啊呢個酒店下邊嗰度勁啊！呢度咧就好似嚟咗中東咁嘅啦嚇，我未去過中東，你嚟呢度行下就得㗎啦。咁啊猶如去咗中東一樣咯。喂，你日日住花園酒店啊？哇，呢度得。係啊，佢哋嚟揾食嘅，邊有咁多花園酒店？全部都係中東人士。咁除咗咧呢度唔會定時定候唱歌之外咧，其實冇乜分別㗎，我覺得真係。下邊又有幾位啦，呢個會唔會嚟自南美咧都唔出奇嘅喎。咧裏邊賣嗰啲食物咧，全部寫阿拉伯文嘅，嗰個應該係阿拉伯文啦嚇。裏邊買嘢嘅又係外國人咯，咁佢哋都要食飯啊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因為佢哋啲信仰關係嘅，有時係要食翻啲清真㗎，呢啲都係會有提供嘅，佢哋識分㗎啦嚇。嗱，廣州咧，除咗有小非洲之稱以外咧，相信遲啲係小中東之稱嘅啫，幾鬼多，好多嘅。好多啊！中東嗰邊咧有多。係啊，嗰支旗幾勁，專門係做貿易嘅。你認到都幾多國家之旗啊？我又考下你嚇，即係一時間認唔到嘅。咁啊，有㗎。哇，咁貴嘅咩？係啊，即係呢度上邊，不過佢有好多選擇嘅。 3人入住啊，360唔算貴啦。 360蚊啊，3個人入住嘅。而且你仲可以再住多啲嘅，係啊。係咪？嗱，你睇下啦，嗱呢啲仲可以洗衫添。 3床可以洗衫，哦，3張床。佢係3張床咁樣咯，即係呢啲。咁啊有微波爐啊，有啲咩嘢啊咁樣。嗯。咁啊，咁你拉住行李過咁咪。反正呢邊係好多。係啊，真係除咗冇定時定候唱歌之外，同中東嘅感覺，我相信都相差無幾。你搣走晒啲中文字啊，即係嚟做貿易啊、採購嘅啫嘛，攞到翻佢老家好好賣嘅啲嘢。餐廳咁我先頭唔係亂講嘅，梗係有餐廳嗰啲好好食嘅，好正宗啊！呢度啲 pizza 一定正宗。之外上邊仲有啊，土耳其餐廳係咪？咁啊仲有艾米爾餐廳，呢啲就中國㗎啦。嗱，呢個燒烤呢邊仲有咩啊？燒烤添啊！係啊。有冇知道啲檔啦？係嘛？哦，北疆燒烤。如果講到粵菜咧，就係呢個啦，大同酒家。大同酒家就呢邊啦。係啊，大同酒家粵菜。